今日嚟到喇沙利道，介紹呢間4000幾尺嘅洋房，我哋一齊望下。今日嚟到喇沙利道，介紹呢間 house 俾大家。咁呢度停車位呢，佢呢度有2個停車位嘅，咁再加1個使用權嘅位啦，咁係可以停3架車。咁呢間實用係4989尺。咁而家係裝修緊，比較立亂啦，但係唔緊要啦，望咗個直線啦。咁呢度一入嚟呢一層個都係客廳嘅位置嚟嘅。咁直出呢就係花園。花園佢鎖咗，所以可以咁樣睇啦。花園嘅位置。好，咁我哋上樓上望望先。樓上呢一層係廚房同埋飯廳嘅位置。廚房，咁呢個可以俾工人或者客廁都得。呢度係有1間房嘅，呢度1間房啦。咁呢邊係個飯廳嘅位置。咁呢啲係啲廁所啦，同埋啲儲物房嚟嘅。飯廳，咁呢一個呢係一個中空樓底，好 grand 嘅中空樓底。咁呢度望翻喇沙利道啦，呢邊向正東，對面九龍仔公園。好，咁我哋上面一層望望。好，上到嚟第1層嘅房，呢度一間套房啦，即係第2間啦。呢個係個洗手間，都鎖咗。呢度第3間啦，呢個都係套房嚟嘅，個衣帽間，呢度都係洗手間。咁呢度呢，佢就間細咗啲房，攞嚟俾應該工人或者儲物房啦。咁呢度其實可以拆晒佢嘅。因為呢層成層其實係可以做一個家庭廳啦。望翻落去飯廳個位置，好，再上樓上望下先。咁到嚟呢層，頭先3間房啦，而家呢間第4間啦。呢間係主人房、衣帽間、主廁。5間房，呢個係套房嚟嘅。好，上去係天台位置，2邊天台嘅。呢邊就望返喇沙利道呢邊，咁都好大嘅，2邊天台都。喇沙利道可以做運動啦，對面九龍仔公園好風。呢間價錢平，業主方賣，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敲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